容祖兒出席網站頒獎禮，為代言嘅護膚品牌領獎。一身黑色中性套裝打扮嘅佢，原來暗藏玄機，喺腰間、大髀、背脊都有唔少窿窿，非常性感。睇見 Joey 好似瘦咗唔少，原來係佢前排日日肚屙搞成咁。好關心你㗎你？我諗都好多七七八八嘅，係啊，但係就要小心食嘢咯，因為好似稍為油啲咧都會隱隱作痛啊，係有啲怪怪地感覺，係啊。咩唔敢啊？咁啊，但係食啲即係乾淨啲嘅嘢咯，即係唔會食魚蛋啊，唔會掃街咯，係啊。好耐未試過咁痛苦過。痛苦啊！即係我諗，我咁大個女都未試過添啊！即係其實我細個係腸胃曳嗰啲人嚟嘅，但係慢慢大個就可能已經有抗體啦。不過我覺得我今年年頭年頭都唔知係咪即係靈個犯太歲嗰樣嘢咧，因為猴年啊嘛，我真係病足4個月啊！感冒之後有一聲感冒，然之後又肚屙，咁所以自己都唔可以唔信邪，唯有就小心啲咯，因為你冇得去避㗎嘛。